好啦，今日咧好想而家呢個時候講一個大家都好感興趣嘅話題啦，就比較18禁少少嘅。性教育邊18禁啊？性教育差唔多啦，性教育唔係香港嚟講呢啲，已經係好你講呢個性字已經係係咯，呢個咪就係香港嘅弊病咯，即係唔應該咁保守噶嘛，對於呢樣嘢。不過其實係嘅，每個人去到18歲之後都會遇到噶啦。未必嘅，好多唔係18歲都遇到，真係甚至有啲係18歲可能28歲、38歲先遇到咧。但係18歲之後，即係18歲攞完身份證你會知道有啲或者16歲啦，16歲。唔係，因為18歲睇3級片啊嘛。即係離佢會好似近咗少少咁咯。唔係，我未夠18歲嘅時候都係咁，我已經滿咗18歲㗎啦。你即係咩意思啊？你睇嗰啲有啲18禁嘅片咧，佢咪會彈出嚟話你我永遠都剔18歲咪？係啊，你永遠都剔屎㗎嘛！我11歲已經識屎啊！識事，因為啲條例咩同意咁樣，你都唔睇㗎啦。係啊，佢又唔會知道你究竟係咪真係滿咗18歲，佢又唔係身份證嗰啲去登記啊嘛，係啊。好，我哋講翻，係啦，性啦，今日係想係我講翻。我覺得你哋係大概幾時開始接受呢度叫做正式有一啲叫做性教育嘅 topic 去接受？接手點樣要接受啊？即係幾時去接觸啊？接觸啊，知道啊，俾人小學咯，係咪？小學係啊，車啊嘛，嗰個車啊嘛，你上車會苗寶寶啊嘛，係啊，中學先有喎，中學先上嗰下。真係㗎？小學已經上咗2、3次咯。係啊，中學第一次上啊，所以我好開心啊！我心諗哇，終於有得上嗰架咧，苗寶寶架車咁樣。係啊，我中意佢手套咯，熒光㗎嘛，綠色、橙色，我最記得咯。跟住佢一舉手。真係㗎？係啊，我冇遇到喎，我淨係上咗架車度，跟住行咗一圈，跟住就攞翻嚟啦。我係真係睇片之後聽，我都多㗎喎。咁其實大家對呢個都好朦朧。咁佢教嗰啲咩？係咪大家都唔係記得？我記得聽咗個故事嘅。有本書俾你嘅，本書入邊都係幾殘忍嘅。有隻貓嘅妹妹，唔係，係有隻貓嘅妹妹叫婷婷，俾佢表哥非禮咗。係啦，係，跟住唔敢講咁樣咧，唔好停咁咯。最多講出嚟啊！係啊，跟住之後唔知點樣呢幾嘢啱啱舉綠色手套咩唔啱，橙色手套。係佢阿爸阿媽唔信。咩到中學已經唔同啦，到中學係我記得係喺個室嗰度咧，跟住佢有2個公仔大嘅，冇人最咩？我好記得喎，我好記得喎，中學嘅時候，跟住有2個公仔大嘅，跟住之後佢就會俾你摸啊。係啊，摸佢咩啊？唔係摸啊，即係佢用嗰2個公仔嚟示範嚟，嗰個人會將男仔手擺喺女公仔嘅手嗰度，跟住就話呢個咁樣唔好，即係類似嗰啲嘢，我好記得有呢個畫面咯。我突然諗起係拜歐嗰啲咧，一半係人即係有骨啊，有肉啊，內臟嗰啲，都唔係啦，真係㗎，真係有㗎。嗰啲唔係性教育，嗰啲係客嚟喎。唔多咯，因為其實而家啲人都係玩，即係如果我自己啦，我以前上啲車純粹覺得好笑啫嘛，好玩啫嘛，但係唔會話真係特別。我啲咁嘅質素咯，唔會遇到呢啲嘢啦。你覺得性教育應該包括啲咩咧？教你啲咩啊？如果要教你嘅話，我真係唔知喎。但係我覺得性教育係應該，既然你都教得啦，點解唔可以即係點講啊？開明啲，講得直白一啲咧。即係我覺得香港嘅性教育好含蓄嘅喎。其實係㗎，成日都講啊，好似婉婉轉轉咁啊，你唔可以做呢一樣嘢，但係呢樣嘢叫咩咧？我從來都唔會聽到。同埋做愛兩個字喺入邊㗎嘛。即係好容易一聽到啲字咧，好敏感咯。波咁啊，播咩播？即係嗰啲咧，啲人會就會話咯。係啊，所以其實香港都幾保守，即係有時咯會覺得咯。即係好似開放得嚟好保守咁。係，其實咁保守，你反而增加咗人哋嘅好奇心去再睇呢樣嘢。其實可能係。變咗做誤導咯，誤導咗佢去第二條路嗰度去了解呢一樣嘢咯。係啊，即係可能你冇講清楚啊，跟住佢自己又唔知咩嚟啊，跟住到佢以後就越嚟越好奇，以前都個個都話唔好，咁點解要唔好咧？咁點解唔可以做咧？咁啲人可能就唔好知呢樣嘢咯。同埋依家啲小學生又每個身邊都會有可能有部iPhone 啊或者手機之類啊，佢其實一上網 check， 翻到屋企有 WiFi 上網 check 到，其實就已經有啦。跟住仲係啱啱好似啱啱嗰個網絡咁樣，就算。你可能唔知你未夠歲數啦，但係你咁試嘅話，咁就睇到喎，乜都睇到晒咯。咁我覺得可能即係大人又唔會喺身邊教育佢噶嘛，係咪先？係啦，小朋友睇緊嗰啲嘢嘅時候，大人喺隔離講啊，唔應該咁樣做啊，係啊，呢樣嘢係會傷到女仔嘅自尊心噶嘛。你會唔會同阿爸阿媽喺度睇呢啲嘢啊？因為以前其實老實講咧，即係除咗學校教你之外咧，以前屋企人或者咩係真係唔會直接同你講呢樣嘢咯。即係以前咧，你上網唔係之前電視劇你好記得㗎。以前睇電影有時同阿公睇咧，之後你叫人嚟，其實我仲要扮晒嘢咧，遮住隻眼係實露少少想睇咯。而家都係㗎，因為唔好意思啊嘛，覺得好似呢啲嘢唔啱個小朋友睇咁樣咧，但係係咯，唔會係一光明正大睇㗎。
我要開住嚟睇咯。但係我記得我之前睇過一個性教育嘅廣告咧，就係話，好似話係叫鼓勵嗰啲阿爸阿媽咧，去同個仔女一齊去睇呢一啲嘢嘅，然之後咧就從旁去指導佢哋咧點樣咩係正確嘅性教育。我真係心諗，我想問啲父母知唔知咩係正確嘅性教育先？佢自己都未必知啦，點會仲要同你從旁喎？即係你行埋嚟我都收埋啦，就係同你一齊睇。其實係啊，跟住有時有啲人。點講咧？因為咧，我之前咧，或者有啲父母唔會直接同你講話啊，你以前係咁樣，仲唔告你係首富，你同我一齊睇咩嘅時候生出嚟咯，即係佢哋唔會咁樣講嘅。我之前咧睇過好搞笑嘅一個外國嘅新聞啊，係講咧有個小朋友出世咗之後咧，出咗世之後咧，咁個阿爸抱嘴啦，跟住佢就影咗幅相，係特登喺隔離擺咗兩個西瓜係掏空晒嘅，之後咧就抱住個小朋友咁樣咧，就扮咧佢係喺個西瓜度出嚟咧，影咗張相啦，咁樣抱住啦，跟住之後咧就話咧係等自己個小朋友大個，如果問佢咧，我喺邊度出世㗎？跟住就睇嗰張相咯，即係佢西瓜度嚟嘅咁咯。即係我覺得其實係得意嘅，但係係我即係聽下笑下就算咯。即係我覺得你冇可能真係會咁樣同個小朋友講，你真係西瓜度爆出嚟㗎嘛，啲孫悟空咁咯。係啊，你後尾其實你即係接受咗中學、小學嘅教育之後，你都發現啫係父母做咗啲行為啦，令到你會出世咁樣咯。或者其實可以好似外國有啲父母咁樣，即係可能喺屋企嘅時候唔介意，淨係着住內衣咁樣出去喺屋企度範圍咁樣行，係啊喐動咁樣咯。其實可以令到即係從中可以教導下啲小朋友究竟你有咩器官啊咁樣咯。係啊，我覺得係幾好嘅做法嚟嘅，俾佢從係啊好細個就接觸到咯，又唔使好避忌咯，我覺得唔需要太避忌咯。因為真係佢根本都唔了解到佢大啲嘅時候，因為我有時覺得而家咁多嘅，可能有啲你都知道係越嚟越多年輕人或者係點講咧，發生好多係啦呢啲事啦，咁樣就唔知佢最後有定冇都好啦。咁但係真係即係佢做得呢啲有時候係好奇心係佔好大咯，我自己覺得咯。最後可能如果佢一衝動起上嚟唔理後果嘅話，咁就要搞出人命嘅。我又覺得可能對佢之後條路會有影響，或者之後對佢人生都有啲影響咁樣咯。同埋以前性教育主張係你被侵犯或者你覺得唔舒服嘅時候，你先會覺得呢個係唔啱嘅行為啦。但係其實你到而家嘅時候，即係通常冇人會。即係除非你真係點講呢？即係佢冇教導你話呢樣嘢究竟係你幾時應該做，幾時唔應該做，或者係究竟呢樣嘢會帶嚟咩後果啊？反而嗰樣就會少啲咯。只不過係純粹同你，即係好似例如你唔好啊停啊，唔好啊停啊嗰啲呢，純粹係叫你點樣當有人咁樣做嘅時候，你唔舒服你要反抗，但係其實冇點樣去講一樣，明唔明我咩意思？即係其實係你俾人侵犯嘅時候，其實係人都知道呢樣嘢係唔好嘅，係人都知道要拒絕呢樣嘢嘅。即係呢一樣嘢，我覺得嘅宣傳係足夠嘅，但係反而我覺得點樣去保護自己，做足呢個安全措施係唔夠咯，喺呢樣嘢。因為即係有時聽好多過來人啊，有時可能會自己話平時話我唔會做呢啲咯，我覺得呢啲真係唔啱嘅行為咯，唔可以咁啊，就所有男朋友都唔會。但係有啲人啊，係真係其實到最後呢，係真係會做咗啊，因為可能佢哋會覺得係可能有時係有好多原因㗎，有時可能就係男朋友想啊，咁你自己唔會話特別，因為老實講，如果你真係做得嘅時候，證明你真係唔討厭呢個行為啦，咁變咗其實你之前嘅性教育叫你咩被人侵犯唔舒服嗰啲，其實咪冇用咯，即係唔關事㗎嘛，嗰啲係，咁你做得你就係自願㗎啦嘛，跟住之後咁係啦，咁你同係啦男朋友。可能情到濃時啦，即係有時係真係佢自己都會變咗，佢會女仔，即係我以女仔角度啦，就會變咗佢都會做咯。佢會主動咗咯，係啦，就會變咗佢都肯咯。係啦，當個男仔行埋嚟嘅時候，佢會好似淫婦啊！男仔行埋嚟時候，我又重新去睇欲拒還迎嗰啲嘅，即係咯。但係係咯，即係有啲人係真係會因為咁樣而，即係最後其實佢都會去。做呢件發生呢個性行為呢件事咯，係啊，所以點樣好好即係若然遇到呢啲情況啦，點樣做足措施啊，或者點樣去做完之後冇咁大嘅呢個罪惡感啊，咁樣咯，我覺得。同埋唔係即係我覺得好難界定你，即係就算有法律都好難界定你話你幾時先可以做呢一樣嘢，咁都好難界定，即係你自己閂埋門做鬼知你咩？係啊。咁但係即係。當呢樣嘢要發生嘅時候，都要知道點樣保護自己咯。同埋即係有時我覺得因為嗱當然即係你呢啲嘢，梗係18歲之後啦，即係唔係話你18歲之前想做係16歲咩？16歲之前想做咩做咩咁嗰啲㗎啦。咁16歲之後，假如真係有一日你
點講？因為我之前都試過，因為好奇，當我初初一知道，好驚喎！你試過咩啊？唔係，聽我講個完整句子先，我而家要重組緊啦。因為我係話咧，因為之前當我知道咧，身邊可能以前係幾年前啦，廿歲、10幾歲嘅時候啦，知道你身邊又未必嘅，即係再之後啦，咁你。知道咗身邊可能你聽到一啲嘢，初初係真係好難接受。咁我以前覺得，喂乜唔係呢樣嘢係要結婚之後先做嘅咩？即係好細個嘅觀念或者咩啦。咁呢啲嘢梗係唔係而家做。但係當你發現原來呢樣嘢係原來而家咁多你身邊嘅差唔多年紀或者人開始多咗呢件事嘅時候，我都會好疑惑。我試過真係問人哋係其實呢樣嘢係應該真係結婚之後啊，定係幾時係叫做話可以去做咧？跟住其實我聽到多嘅就係話，其實係冇啦，因為你喺呢個社會已經係其實咁開放，其實香港唔理啦，就外國都係咁啦。乜嗰啲畢業舞會啊，嗰啲爹哋媽咪會俾嗰啲學生咧要打個揼翻學噶嘛，即係喺嗰個舞會度，因為覺得你嗰日就可能要發生呢樣嘢啦咁樣啦。跟住之後，所以其實好難係好難界定一個適當嘅時候嘅，但係你要知道其實你做咗呢件事之後，你嘅後果係乜嘢咯？即係假如你真係有咗，個女仔真係有咗咧。男仔嘅話，我自己覺得，因為我自己都係女仔啦。咁男仔其實老實講，佢做完之後，佢唔負責或者咩，佢冇嘢㗎。其實係啊，佢拍拍籮柚走得㗎啦。咁佢又唔使去，又唔係佢生嘅個仔，又唔係佢要養。如果佢可以唔養佢得㗎，即係你唔話到佢啲乜嘢㗎。個女仔自己㗎嘛。咁所以其實有時候我覺得女仔係真係要更加去知道點樣保護自己咯。你要知道個後果係乜嘢咯。其實都幾嚴重嘅，可以話係你一生嘅。你落咗佢又唔係，唔落佢又唔係，你落佢個標會跟你一世㗎喎。所以千祈唔好落仔嘅。不過你做老師嘅話，你會唔會咁明目咁大膽講呢啲嘢去教啲學生？係啊，你講唔出。但有時我覺得你可以去講下係，如果你真係選擇做咗呢，其實老實講你自己揀，人生係你自己嘅啫嘛，你做唔做都係你自己決定㗎。你18歲、16歲之後你冇人，即係你唔係犯法㗎啦嘛，冇人管到你嘅喎。即係如果你真係女仔或者你好男仔好啦，你要去做呢件事嘅話，所以我覺得護苗可能即係嗰架車可以做多啲呢啲咁嘅活。要改革啊！佢10幾20年都係咁樣，兩個公仔啊，跟住揈下嗰啲個拉拉球咁樣。由小學到中學佢都係咁樣。又係個婷婷俾表哥非禮咁樣，非禮咗幾廿年啦。佢叫護苗咧，咁緊係咪即係淨係俾一啲好細個嘅小朋友去初步去認識呢件事咯？但係就變咗唔係話真係去講到咁長遠，因為小朋友未必知噶嘛。BB 好得意喎，屋企都有個 BB 啊細佬啊，咁樣咪好得意㗎，會多個 B 㗎咁樣。即係我覺得佢哋可能就未必會知咯，或者可能唔同階段都應該要有呢個。教育真係要，可能你小學啊初步，去到中學咧，你就要開始講得深入啲啦，講得嚴重少少啦。因為中學生你大咗，你有批判性嘅思考多，你嘅通識都係啦，即係你即係要開始多角度去諗，你要理性去分析嗰樣嘢，唔可以再好似細個咁，你想做咩做，食糖食飯食飯屙屎咁，唔係噶嘛。即係你大個咗，你就知道分清啱同錯，或者係真係。同埋你大個咗好易講啲啊！即係你冇理由唔知道，你中學都唔知道你點嚟啊嘛。係啊，所以其實以前中學我覺得真係少咗呢樣嘢嘅，某程度上，即係啲人未必會知咯。咁我戴套咪得咯，我同呢幾個男仔即係公廁啊呢個 term 而家都成日都有啦，真係。所以我覺得真係要小心保護自己咯，尤其真係女仔，真係聽過好多唔少係可能真係落咗啊，或者即係。我都會有個創傷喺度嘅，點都對你身體或者你嘅心理都會真係有個唔好嘅影響咯。所以一定要諗清楚咯，真係你唔可以即係一時之間話，哎呀同個男朋友發展到咁好，我諗冇嘢嘅，咁咪試下咯，佢想咪想俾佢咯，即係覺得就唔好咁樣咯。生命寶貴啊，大家。所以係啊，真係係啊。我個親戚啦，試過係真係落過，不過好耐以前㗎啦，但係真係到而家咧，有時發夢咧。都要發到佢以前落嘅小朋友咯，即係嗰啲係真係人哋都話落仔係真係會跟你一世，即係我唔係嚇你啊，係真係即係好多人都係咁樣講㗎啦，所以真係要小心，即係你要諗翻個後果。如果你真係以後你真係做咗呢件事，你真係有個 BB 你落就係咁樣㗎啦，即係你要知個嚴重性喺邊咯。你生佢你就要養㗎啦。不過做足安全措施咯，係啊，即係唔係話呢樣嘢唔好嘅，呢樣嘢都會有好嘅地方，但係你即係要你睇下你想要啲咩，你係。你想生仔啊？定係真係為求歡愉咁樣？咁你真係為求歡愉啦，咁你就做足安全措施咯，冇壞嘅，又唔係話真係話唔得嘅，一定即係唔係話一定要結咗婚之後先做，咁即係你自己決定咯，自己做好安全。其實而家好多人都話咩拍拖你拍夠6-7年啊，或者咩嘢都好啦，長你覺得穩定啦，其實你真係要做，咁冇人阻止到你㗎，咁樣係啊，但係你要諗清楚咯，真係諗清楚咯，講好多次啊呢個字，因為好緊要，需要講3次，諗清楚，諗清楚，諗清楚。